好，跟住呢，而家呢，就講個音程啦。咁音程呢，喺個試卷入邊呢，應該係 part 4嚟嘅。OK， 好，咁 part 4啦。咁做音程之前呢，切記一定要將個 major 嗰個表背翻出嚟先。Go down and eat breakfast. Fat boy eat all day. 我加翻個用呢個先，切翻過去。大少少，好，跟住呢，背完呢個冇用噶嘛。哎呀，呢個係 sharp， 呢個係 flat， 咁你仲要背中間由 F 音開始 F C G D A E B。 sharp 由呢度數起， flat 由呢度數起， G 大調一個 sharp，D 大調兩個 sharp，A 大調三個 sharp，E 大調四個 sharp，B 大調五個 sharp，F sharp 大調六個 sharp，F 大調一個 flat，B flat 大調兩個 flat，E flat 大調三個 flat，A flat 大調四個 flat，D flat 大調五個 flat。咁六個 flat 其實係乜嘢呢？係 F sharp 嘅二符同音，G flat major 係六個 flat。7個 sharp 嘅 major 係咩呢？係 C sharp。 7個 flat 嘅 major 係咩呢？係 C flat。 好，你背完呢個表呢，要識用一個 sharp G 大調一個 sharp，D 大調 F C 兩個 sharp，A 大調 F C G 三個 sharp，E 大調 F C G D 四個 sharp，B 大調 F C G D A 五個 sharp， 如此類推啦。F sharp 1 2 3 4 5 6喺呢度，C sharp 1 2 3 4 5 6 7，F 大調一個 B flat，B flat 大調 B flat 同埋 E flat，E flat 大調三個 flat，B flat E flat A flat，A flat 大調A flat 大調 B E A D，D flat 大調 B E A D G，G flat 大調 B E A D G C，C flat 大調1 2 3 4 5 6 7個全部 flat 晒佢。好，跟住翻轉頭做咯。呢個份英文嚟嘅 M 呢係小，大加 M 呢係大，P 呢係純，D 呢係減，A 呢係真。好，同學，第一步抹低個3先，揾翻個淺藍色。哎呀，淺藍是但咧，喂，有冇得教噶？咦，淺藍色，數翻個3度俾佢先，唔好理 short flat， 唔好理 short flat。1 2 3，哇，個答案就會出嚟啦，就係 B 音D 音啦。好，咁但係呢，你做完呢一步冇用噶，你都係錯，有機會錯噶，因為你唔知道佢係咪少3度啊嘛。咁我哋點樣睇佢呢？咁做呢一步呢，睇呢個表呢就好重要啦。你識背識用，唔係淨係識背。咁你寫翻啲音出嚟，唔好相信你嘅大腦。B 音去 D 音，好，都係啦。第一條問題 ，B 大調嘅 D 有冇 short flat 呢？嗱，如果你個大腦呢一片空白嘅話呢，麻煩你去翻睇個表啦。
B 大調，哎呀 B 大調喺邊度？B 大調喺呢度，5個 shop， 1、2、3、4、5，包唔包嗰啲啊嘛？哇有啊耶，咁咪加翻個 shop 俾佢先啦，俾翻個 shop 佢，咁所以呢，呢個係3度嚟噶嘛。 B 去 D shop 呢係大3度，大3度，但係而家個問題要你做小3度，大3度要高啲定低啲變成小呢？咁當然係低啲啦。跌咗一個半音啦。咁 D sharp 跌一個半音呢，其實就係 D 還原嚟嘅。咁所以呢個答案呢，就係 D 還原啦。好，做多一條咯。第一件事又係啦，第一件事一定係揾咗個4度先嘅，計埋自己1、2、3、4 G A B C， 咁呢 mark 翻低個 C 先咯。咁但係你 mark 低個 C 冇用噶，都係一樣啦，將啲嘢寫出嚟。G 音去 C 音啊，而家好又係嗰條問題啦。G 大調嘅 C 有冇 sharp 呢？如果你嘅腦呢，大腦又係一片空白，麻煩你又轉翻去個表度啦。G 大調個 C 有冇 sharp 啊？因為佢只有一個 F sharp， 咁冇冰中個 C 嘅，咁所以呢 G 去 C 呢，就係一個純4度。所有冰中大調嘅音全部都係一係大一係純嘅，唔會有少，唔會有增，唔會有減。所有嘢由大調開始做起，跟住再由個大調推返去個答案度。咁所以 G 去 C 本身已經純4度，佢個答問題呢都係問你純4度噶。係啦，咁所以個答案咪 G 去 C 咯，就完咗噶啦。好，呢一個呢係光譜號嚟嘅 C 大7度。咁你見到大同埋純呢，其實好開心噶。其實你跟翻個大調做得噶啦，唔使喐噶。你見到小反而就要諗一諗嘅，諗多一步嘅。好，咁呢個 C 啦，咁7度呢 C D E F G A B。好，咁都係嗰條問題啦。C 去 B，C 大調嘅 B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你嘅腦袋係一片空白嘅話，麻煩你又去睇翻呢個表。不過你睇呢個表冇用，因為 C 大調乜都冇噶。好，我哋又翻返去轉頭啦。跟住所以呢 C 去 B 呢本身係大7度就 OK 咗噶啦。好，做多一條咯。呢個係 F sharp 小6度，mark 翻低咗個6度先出嚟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去 D 嘅 F sharp 去 D。F sharp 大調有冇 D sharp 呢？小腦袋又喺一片空白嘅話呢，我哋又睇呢個表啦。F sharp 係6個 sharp 噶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有冇 D sharp 啊？有。咁所以呢，麻煩你呢呢度呢就補翻個 sharp 俾佢先。咁呢一個呢，我哋為之做大6度先嘅。咁但係而家個問題呢，要少喎。咁所以 D sharp 係高半格。高一個半音定低一個半音變成小啊？咁當然係低一個半音啦。咁 D sharp 低一個半音係乜嘢啊？其實就係 D 還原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答案啦。OK， 好，跟住下一個啦，由個 E 音開始，高音譜號嚟噶，我唔縮細俾你睇啦。一個3度，1、2、3去 G 音 ，E 去 G，E 大調。呢個大啦，咁諗到大調就 OK 啦。E 大調嘅 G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我哋又去睇呢個表啦。E 大調，呢個 E 大調有4個 sharp 嘅，1、2、3、4，有冇 G sharp？ 有啊，咁補翻個 sharp 俾人啦，咁啊答案就走咗出嚟噶啦。好，咁呢兩個